來。咁你講下你先啦。我想同你分享下我嘅故事啊！我呢今年35歲，有個7歲嘅女。我呢就係公司高管嚟嘅，又高管嚟。我嘅婚姻生活啊，真係一言難盡啊！同你講，小姐姐，我同我老公呢就係自由戀愛嘅。咁後生嗰時呢，都經歷過一啲美好啊，好難忘嘅嗰啲甜蜜嘅時光啊。隨住結咗婚之後啊，一切都歸於平淡喎。日日面對着柴米油鹽醬醋茶、房貸、車貸、細蚊仔，我哋感情啊就俾呢啲俗世煙火啊磨滅晒啊！同你講，我生活真係好，依家好平凡，好平淡。不過呢，我都冇諗過離婚。我同你講，姐姐，我嘅婚姻呢雖然冇咩亮點，我老公呢都冇咩太大嘅問題。不過我哋之間真係一啲激情都冇啦。咁其實你講乜鬼嘅？你一啲激情都冇，你想講你老公啊，定係講乜鬼嘅？講你啲同事定係講工作噶？哎呀，你聽我講晒你知啦。就係2年前啊，我係識咗個從深圳過嚟嘅男人，真係好啱。我同你講，佢啊同我同年同月同日生嘅喎。你話係咪好啱？同年同月同日吓，都係同年同月，好有緣吓。係咯，係咪好有緣？我都係咁覺得，而且佢係單身噶，而且生得好唔錯，好靚仔，好陽光，好似某明星嗰種。我同你講，你好靚女咩？大眾化啦。咁點解佢會好似長到明星咁樣，佢會中意你嘅？咁啊，我又好似你咁靚女咯。你好似我咁靚女，但係啲明星都冇中意我喎，但係睇中咗你喎，你要小心啲喎，姐姐。咁你又冇緣分啦，冇識到佢。我呢就係有咁樣嘅緣分吓，即係好似咁樣嘅話，呢啲業緣嚟嘅。如果你有先生嘅話。哎呀，咁我哋生活真係一啲激情都冇啊！我係一次咁樣咧就等於出軌嘅咯，你係明擺住出咗軌嘅，你講埋佢先啦。如果係咁樣，咁咧我咪喺一次飯局嗰度識咗佢嘅，咁我覺得好有緣啊！我哋傾咗幾句之後，就大家加咗兩個之間嘅微信啊嘛。之後咧，我哋時不時都會傾偈噶，慢慢傾偈啊！咁即係話你有心去同人哋傾偈噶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咁有時無聊又。係咪啊？傾偈好正常嘅啫，我覺得啊，係咪啊？一個異性傾偈，但係你有加嘅，你有加，然之後你同一個異性傾偈，咁你嘅目的係乜嘢啊？咁有加有異性都可以傾偈啊，小燕姐姐係咪咁講啊？咁我有加有老公，咁唔可以接觸異性咩？係咪咁講？接觸異性嘅話，我哋係點樣嘅交友方式咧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你講埋佢先啦。咁咧，你係為咗乜嘢而去同人哋傾偈先？你話為咗交男朋友去傾偈啊？定係我齋咁樣去同人哋傾偈先？吓，咁你傾偈嘅目的係為乜嘢先？係解悶定係點樣先？我唔想盡量插話噶吓。我就係解悶啊！我覺得我生活都冇咩激情啦。咁我難得咧，識咗咁靚仔嘅朋友，咁我哋傾下啊嘛。咁啊解下悶啦。咁我哋慢慢經常會傾偈啊。平時咧啱開始傾咧就傾啲日常咁樣。後尾我哋傾偈啊，越傾越熟咯。咁咪嗰啲傾偈咪越傾得越曖昧咯。咁點解要傾曖昧嘅嘢啊？自己有老公，你唔可以同你老公曖昧嘅咩？點解要同佢哋曖昧咧？哎呀，我同你講，我同我老公咁多年啦，左手同右手真係冇咩感覺啊！同你講點？即係話你係有目標性咁樣去傾曖昧喎。如果咁樣，其實你一早就已經春心蕩漾噶啦噃。咁我春心蕩漾下都好正常嘅啫。但係問題係，我同我老公真係之間，即係平時啊，真係大話都冇多過。但係我哋有邊界線嘅，我哋要為頭家負責任嘅。咁你話你春心蕩漾都好正常，即係話你哋傾開咗曖昧嘅東西係咪？我係精神上啫，我同佢傾下偈啫，但係我冇實際上出軌啊。咁你繼續講啊，咁。咁喺之後咧，有一次佢同我講，嗌我去佢屋企玩，佢話咧佢好識整餸噶，整幾味拿手餸俾我試下。有咩好反啊？反咩啊？拿手餸啊！